豬加錢要問啦嚇。誒呢度有。我條燒腩仔唔使斬㗎。好。等下排隊啊。哦。好人手夠啊！等等等等。燒肉飯，係燒腩仔，好。俾個筆落紙，你唔記得你就寫單入。幾靚啊！嗰啲咩雞嚟㗎？邊啲啊？雞飯啫。1斤係嘛？係1斤燒腩仔。知唔知有呢啲？好快，唔好意思啊。俾多少少喎？好啊，多少少計啦。燒鵝，溝你㗎，幾多錢啊？溝你㗎。嗰啲燒鴨嚟㗎，冇燒鵝，冇鵝賣㗎。燒鴨嚟㗎，燒鴨嚟㗎，唔係鵝嚟㗎。掂嘅。
俾你2個佢。好。阿細佬同我靚女講有熱嘅豬手俾佢。豬手？熱嘅。出邊呢隻？嗰啲啱啱出爐熱嘅，要唔要？係啊。咪依家食啊！依家食攞隻熱噶啦。今晚先食。邊隻？好大份，飯抵食啊！知啊，咁抵。知唔知啊？唔使食，唔使食。係熱嘅咩？好啊，貓寶。交飯啦。得啦。細貓寶。